咁有一個網友同條女就準備結婚，跟住而家條女同埋佢嘅父母都問呢個網友攞18.8萬嘅禮金。呢個網友就過嚟問鳩師傅點睇，咁 Professor 鳩師傅就係建議佢即時走佬。呢個係一個好危險嘅信號。大家都係普通家庭，如果係按照我哋國家統計局公佈出嚟嘅收入分佈數據嘅話，一條女真係夠膽報出嚟18.8萬呢個數，咁就講明呢一條女同埋佢嘅屋企人全家人都唔係好人。你就算同佢結咗婚，絕對唔會有任何正面嘅體現，全部都係痛苦壓抑內耗。其實彩禮呢啲嘢放到而家呢個社會，大家都心水清嘅，就係花錢買空氣，花錢買智商稅。喺古代啊，喺封建社會啊，俾禮金係好正常嘅。你俾咗禮金條女，你相當於係買斷咗呢一條女嘅人生權，之後佢就係你嘅人㗎啦。但係放喺現今社會，你俾咗筆錢佢，同佢結婚，條女隨時走佬嘅，隨時同你嘈離婚嘅。如果你真係俾咗18.8萬、28.8萬咁同佢結咗婚之後喺埋一齊生活，條女係完全可以雞蛋挑骨頭，小事化大，同你嘈離婚。佢隨時可以走佬嘅，冇同我講話乜嘢啊！我要睇你誠意啊，依樣嗰樣，呢啲全部係呃鬼嘅。幾多情侶啊，拍拖1-2年或者2-3年，個男人就喺條女身上嗡咗10幾20萬，嗡咗20幾30萬，咪照樣分手，照樣離開，呢啲唔係誠意咩？呢啲唔係付出咩？而家呢個社會啲女人啊，多數係諗住嫁咗人之後就唔做嘢噶啦，諗住過嚟享福嘅，多數係一個咁嘅心態。嫁過嚟啊，男人養住你啊，你執閪到啦，你仲要求男方俾18.8萬，仲有好多家長父母啊，其實就係條女嘅幫兇，佢就揸住呢個彩禮嘅問題，對男方咄咄逼人，唔俾夠18.8萬，呢頭親事就傾唔成啊！你窮就窮啦，講乜撚嘢風俗習慣啊！